起佢就走㗎啦。爹哋冇啊！唔好啊，咁妹妹放啊！冇啊！我哋養唔到啊！我唔要放啊！我中意佢要飛走㗎啦，要同小青講拜拜啦。嚟啦，拎起佢啦！係咪好掛住佢啊？放走佢啊！拎開個白色佢就走㗎啦。妹妹睇住啦喎！拎起個白色啊！慢慢拎起，小青走啦。爹哋，我唔使妹妹拎起啊！妹妹拎起白色啊！冇啊！咁家姐拎啊！好啦，拜拜小青啦，拜拜啦，打開啦，打開啦，俾佢走啦，佢要返屋企啦，打開啦，妹妹打開白色啊！我為你啦，拎起白色係啦，拎起啊！好驚啊！拜拜啊，小青啊，小青走啦你走啦，小青。放佢出嚟啦，慢慢。你咁樣出唔到嚟㗎，放生佢啦。妹妹拎起白色啊，拎開白色啊，佢飛唔到啊，妹妹。拎開白色啊，白色拎開佢，出嚟啦，拜拜，拜拜啦。做乜喊啊？攬住冇家姐啊！